歡迎收睇工具英語1分鐘㗎。今日要講嘅咧就係 ventilation 通風系統啦。呢兩嚿嘢叫咩咧？就係回風口啦 ，return air outlet 或者簡單啲就 air outlet。平時呢啲出風口、回風口咧，嗰個裝置咧就好肉酸嘅。而家呢隻咧就新嘅。而呢一款咧就仲簡單，只係需要另一個掣，咁就可以將佢開合。呢個裝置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夏天咧防止啲蛇蟲鼠蟻同蚊進入嘅。重複一次 ，return air outlet 或者 air outlet。呢兩件產品咧，除咗實用之外咧，最緊要就係靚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請到大人行12蚊店度購買啦。咁當然，大家都好想知道幾多錢啦，就係嚟大人行睇12蚊。